Hello，I'm Mark Sir，又見面啦。我今日咧就想建議一啲點樣去幫初中嘅學生學好英文嘅辦法。除咗呢個補習之外咧，仲有冇好嘅方法幫學生學好英文呢？我認為英文係一種技能，除咗係一種知識之外咧，就係一種技能，同運動一樣，要學好英文就要天天去練，要眼耳手口心並用，先至可以全面鍛鍊嘅。跟讀就係我推薦嘅辦法。每日半小時咧，幾個星期之後咧，就會見到奇蹟出現㗎啦。學生只需要識一啲拼音，懂得將一個字嘅音分辨出嚟，就可以開始跟讀練習㗎啦。以下咧就係我一啲跟讀練習嘅樣本。What can you do with earthworms? Some people use the creepy crawlers to catch fish, but others put worms to work making compost. Compost looks and feels like good soil. Gardeners and farmers add it to soil to make plants grow better. 跟讀嘅方法咧就好簡單嘅啫，先聽一次熟悉嘅啲讀音，有需要嘅話咧再聽。對讀音有咗初步認識之後咧，就開始心裏邊跟讀。跟讀嘅時候遇到一難字咧，就要睇住個字，按住字嘅音節邊讀邊寫，係唔需要默嘅。重複5次，希望咧就會記得呢個字噶啦。深讀咗數次之後，有信心之後咧，你就應該開聲去讀。讀嘅時候最好錄音，聽翻自己嘅成績。初學者咧，每次做一版就夠噶啦，唔需要有太大壓力。以後就要按自己節奏，循序漸進。不過最重要嘅咧，就係持之以恆，先至有效果㗎。好啦，今日我嘅分享到此為止，以後再見。